Hello YouTube，大家好，我係 Alvin TV 嘅 Alvin 瞓佬。咁近排天氣轉涼啦，唔知大家有冇發燒啊、傷風嗰啲情況呢？我希望祝我係講下笑啫。咁我哋入翻個正題先。就呢，近排天氣凍啦，咁但係全運會又係喺天氣凍嘅時候舉行嘅喎。咁呢，我近排就報咗一啲比賽，一個唔係一啲。就將會喺一星期日嘅時候就舉行，今日星期三，大概仲有3至4日咁樣啦，可以俾我準備啦。咁呢個就係田徑比賽啦，會就係呢個啦，呢個就係一個九龍城區分齡田徑比賽嘅2025年啦。就喺11月23號就舉行嘅，上午8點就要到場，要好早起身。到下午6點啦。報咗名嘅係成功嘅，抽到簽，耶！近排我就好忙咧，因為我忙住加操啦，咁有呢個比賽啦。然後咧，我想同大家講一樣嘢，就係我竟然喺比賽之前整傷咗隻手。Emotional damage 係啦，咁事關我同同學踢波啦，唔知係咪因為踩波車定係追波追得急得滯呢？就一日跣低咗就變咗咁樣啦。關於我嘅比賽呢，我驚大家唔識數學，唔識點樣數嘢吓。咁我個比賽就剩翻1日、2日、3日、4日咋，23號。哇！我想講真係好繁忙啦，近排又要可能要準備 mid-year exam 啦，真係呢一個期考啦。同埋又要準備跑步啦，呢啲嘢真係好諸多複雜，好難啊，好攰啊！近排希望大家可以為我打氣啦。咁打氣嘅方法係點呢？就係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冇錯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